林志成大主教今日同各位分享嘅係福音嘅事工，傳福音嘅工作。我哋好多時喺人生裏邊嚟到一個低谷，好似喺個森林裏邊路向唔清楚，我哋唔知轉邊邊先至係一個出路。但係一個基督徒係應該信靠神，信靠主耶穌，帶領我哋走去美好嘅天國路，包括係福音路、福音嘅工作。我講一啲見證同各位分享。喺大概1983年嘅時候，我入咗威爾斯 Cardiff 嘅 UWIST 讀建築學。當年我已經離開咗喺 Taunton 嘅 Queen's College， 就係我喺英國度讀嘅一個中學。呢個係循道會嘅 Public School 中學寄宿學校。循道會係一個自由派為主嘅教派，裏邊嘅人自己做自己唔好嘅事，唔信聖經，違反真理，做好多好惡嘅行為。咁我就喺一個好痛苦、好唔好嘅環境裏邊度過咗我嘅中學預科，以至到我入咗 Cardiff 嘅 UWIST。咁到到大概1983年嘅時候，我有感動，喺內心有一個好嚴重嘅感動，就係要返去呢個舊校嗰度去做一啲福音嘅工作。我唔知要做乜嘢，我只係知道路途遙遠，要攀山涉水，係一個艱辛嘅項目，連見邊個我都冇一定嘅着落。咁我就去啦。當我去到嘅時候呢，我就有感動去揾舊陣時嘅先生去講福音。咁其中一個感動呢，就係去到舊校嘅 chaplain， 即係校牧嗰度，同佢講福音同埋人生嘅問題。咁呢個 chaplain 住嘅屋企係非常之隔涉嘅，佢係直情要攀過個山，唔係有的士或者巴士坐嘅，係要步行嘅，攀過一個山，仲遠過去呢個 Queen's College 嘅路程。咁去到個山嘅另外一邊山背嗰度呢，就會見到佢嘅住所啦。但係為咗福音嘅緣故，我哋會去一啲好遠好遠嘅地方，好隔涉嘅地方，去做一啲好離奇嘅事情。咁我就去揾佢，喺神嘅安排之下，我又揾到佢。咁我就同佢約見一個交談嘅時間，就約咗係夜晚黑、晚上、黃昏以後。咁即係話喺晚上，我要攀過個山，行黑路去到山背，去佢嘅屋。其實一間屋係好隔涉嘅。咁去同佢講耶穌擺喺我心裏邊要講嘅説話，做呢個福音嘅工作。咁我就去啦。呢一個 chaplain 呢，係一個喺人世裏邊講係好有才華嘅人嚟嘅。佢唔單止喺牛津學校、牛津大學有神學嘅碩士學位，仲有入大學嘅時候，大學預科佢係有5個 A 嘅。同一個牛津嘅學者，一個識多種語言嘅叻人，去講神學，佢自己嘅科目，你估你有幾多機會會講得去服呢？咁如果係講神學嘅問題，你究竟可以佔到咩嘅便宜呢？但係我本住心裏面嘅感動，我仍然係去，仍然同佢講。我去到同佢講嘅大部分嘅時間都係講呢個學校對我嘅不是，做嘅卑污嘅事情，唔好嘅事情。咁講完一輪之後，佢俾我嘅回應係話：
佢覺得學校真係對我唔住，做咗好多對我唔住嘅事。但既然我嘅心意係希望有個基督徒團契嘅話，佢就可以償我嘅願，償我嘅意願，喺呢個 Queen's College 學校裏邊開展一個學生嘅基督徒團契。咁當時我嘅感動咧，神安排俾我嘅知識咧，就係我有一個同學叫做錢孟武 Anthony Chin， 我覺得佢係一個可信嘅基督徒。咁另外一個咧就係姓陳嘅，就係我喺卡碟嘅時候咧遇到一個讀醫科嘅學生，姓陳嘅，佢就話佢個細佬都係喺呢個 Queen's College Taunton 嗰度讀書嘅。咁我就信佢係有啲基督徒嘅成分啦。咁我就同呢個校牧講，你可以揾呢兩個學生，而家仲喺度讀書嘅，一個係 Anthony Chin 錢孟武，一個係呢個姓陳嘅學生，同佢哋講話 David Lim 講，叫佢哋喺呢個學校裏邊開展一個基督徒團契啦。咁呢個院牧唔係呢個校牧咧，就應承我會開學嘅時候呢，9月開學嘅時候呢，就揾呢兩個學生同佢哋講開展呢個基督徒團契啦。咁就係咁樣呢，喺呢一晚嘅交談裏邊呢，就打起咗呢個開展 Queen's College Taunton 裏邊嘅學生基督徒團契嘅事工同埋功課啦。咁結果呢，真係喺開課之後呢，呢個校牧呢就揾咗呢兩個同學開展咗基督徒團契。我點樣知呢？因為事後我去到另一個工場嘅時候呢，就有一個宣教師同我提起，佢話呢一個學校裏邊呢，就跟住個姓陳嘅學生，冇提到我，因為好多人都唔中意我，覺得我同佢哋係唔啱牙嘅，包括係呢個宣教師啦，係一個福音派嘅老嘅師奶嘅宣教師，佢就同我講，佢話呢一個姓陳嘅同學呢，就喺呢個 Queen's College 佢呢個學校裏邊呢，我讀過呢間學校裏邊呢，就開展咗基督徒團契啦。咁呢個係一個肯定，基督徒團契真係開始咗。咁另外呢，就係我喺數年之後呢，就再次遇上呢個錢孟武同學，佢就有同我提起，係話呢個校牧呢，就同佢哋講話 David Lim 叫佢哋去開展基督徒團契嘅。咁佢哋就兩個人一齊呢，就開展咗呢個基督徒團契啦。咁感謝主，喺神嘅安排裏邊，我哋唔知係點樣做一個事工，同埋個結果係點樣。但係跟住耶穌基督嘅帶領，跟住聖靈嘅帶領裏邊呢，我哋就做成咗佢要做我哋嘅事工。我哋唔知道以後發展嘅一切會係點樣，有幾多人會得益，有幾多人會被感動。但係我哋可以知道嘅就係神俾我哋有可行嘅路，有當行嘅路，預備我哋一切嘅工人同工同埋要用嘅一切嘅需要。我哋只要剛強壯膽，信靠主去行呢啲人生嘅路，我哋可以行出美好嘅。願主祝福各位，願主繼續信靠聖靈，信靠耶穌基督去做佢美好嘅事工。阿門。